啦！哇，見到阿堆到成座山咁，因為今次咧全部都係啲廚房嗰啲用品啊，同埋貓貓玩嘅爪板啊呢啲啦，所以即係有啲係嗰啲收納嗰啲架啊嗰啲啊，所以變咗係好多一箱箱一盒盒咯。咁因為咧我咧又真係今次真係懶咗好多啊，懶到咧都唔想開箱，唔想開箱，咁啊不停儲啊儲到今時今日，應該呢度係有19件，我頭先數過，如果我冇數錯嘅話，應該有19件。咁一陣間一路開一路數啦嚇。好，第一件先，求其拿一件啦。呢個係咦？呢個 ，Oh my god！呢個係應該冇記錯嘅話，哇有啲重，係貓貓嘅床啊，有木條喎，係啊貓貓嘅床啊，哎呀，大鑊點解咁樣嘅？咁我要砌咗之後再話俾大家聽啦。頭先跌咗一嚿度，哇！所有材料喺晒呢度。咁應該咧就我會俾翻張相你哋睇下先啦。咁因為我砌嘅時間咧都要時間啊，砌嘅時候都要需時啊。咁我又唔想阻住大家啦。咁終於砌好啦！哇，你知唔知咧？扭呢一個螺絲咧，真係扭到我隻手指咧，紅卜卜啊！好痛，好難。佢扭到差不多一半之後咧，就好難扭噶啦。你睇下死肥仔第一個，我一砌好下低就佢即刻瞓上去啦。佢真係，佢逢係啲乜嘢新玩具啊、新床啊，佢都係第一時間㗎。佢真係打啊要威，食啊要多，打啊要贏嗰隻嚟㗎。好，跟住落嚟，我開咗呢啲細件先。唉，我好攰啊！砌完嗰個已經。呢一個咧，係咩嚟嘅咧？我唔記得啦，因為我買完啲嘢好多，我都因為隔咗好耐，我唔係好記得啊。呢個係，哎呀，點解係咁樣嘅質地嘅？好唔掂咯！呢個係我嚟冚住嗰個雪櫃面㗎，冚住個雪櫃面，咁等佢咧唔使有好風塵啊嗰啲咯。側跟呢度咧，點解會咁樣嘅？係我嚟俾你擺啲嘢落去㗎咯。呢度有啲袋仔咧，側跟有啲袋仔，我嚟俾你擺嘢落去㗎咯。但係係啦，雪櫃嗰個冚嚟嘅喎，但係我買嗰陣時，我唔係買呢一個花嘅喎，好似同埋如果佢嘅質地咁醜怪，咁點解兩個係咯厚身啊嘛？所以我都寫住厚身啦，唔掂咯，我覺得就算你係線水又好。點都好，線水係應該嘅，但係唔應該咁薄切咯。咁我冚完等於冇冚過，啱唔啱啊？少唔開心。呢個我回購嘅，我之前咧我買咗個黃色㗎，我覺得幾好用喎，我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呢個係我之前買嘅黃色，但係雖然我用咗好耐，而家呢個位都有少少咧變色啦，但係咧我覺得幾好用喎，因為咧呢一啲咧唔會刮花嗰個鑊同埋個 pan 啊嘛咁呢個咧我再買多個綠色幾好喎，係咪先？咁如果我呢個可以又俾我老豆嗰邊用都得啊嘛，呢個幾好用嘅，我覺得你哋都可以試下，價錢又唔係貴，係咯。
呢個咧，有一包乜嘢喎？有一包洗面巾。呢個咧係我都係回購嘅，但係我之前嗰個係藍色㗎。呢個咧係嗰啲可以吸住張紙巾咧，即係你一拍落去咧，吸住張紙巾喺度抹高處都得。我今次買長啲咯，因為上次我買嗰個咧唔係好長㗎。咁咧我就抹高，即係比較高嘅地方咧就難抹啲咯嚇。咁我今次咧就買個長少少㗎啦。咁呢個幾好嘅，懶人必備啊，係啊，睇下有冇問題嘅先呢個。呢個好長啊！今次買唔好蝕底啊！講真，係咪先？而家買長少少好啲啦。咁可以咧天花板嗰度，近天花板嗰度都可以抹到啊嘛，係咪？咁我試下拍張紙巾落去睇下拍唔拍到，試打一張啦，快啲。咦？點樣？係咪有問？哦，嗱，而家咁樣我開咗啦，佢兩邊都開咗，跟住擺喺度就咁樣趴落去，咁就可以吸住咗張紙巾啦。咁咧，咁而家咧就可以抹啦，咁樣抹都抹到咯，高處嗰啲都抹到，睇下幾長。幾長嚇？呢個我係回購㗎，不過之前嗰個咧係藍色嘅，而家買過呢個白色。咁咧佢有一個呢個咧可以黐喺埲牆度，咁你就可以掛喺呢個嘢可以吸喺埲牆度，咁就唔使咧咁多一支嘢擺晒喺度咯嚇。呢個又一次性嘅棉油洗面巾，咁我嚟抹嘢好過啦，我唔會攞呢啲我嚟洗面。呢個咧係砧板啊，呢個係砧板咧，因為上次買咗個細砧板咧，我俾咗我老豆嗰邊啊，係啊，跟住我一路都冇買啊，咁我而家又再買翻個砧板，呢一個咧幾好啊，呢一個。我又想拎佢俾我老豆啦，我唔想俾自己啊呢個，因為我唔緊要啦，呢個我自己用咗先啦，再買個俾我老豆啦。佢哋咧唔識買啊嘛，有時有啲嘢咧用舊咗，用到咧變咗色啊或者咩，佢哋都唔捨得去換嘅。我寧願我自己，拎俾佢買咗拎過去俾佢，都好過唔換咯，我覺得係啦。呢個幾好啊，呢個又唔會話太細又唔會大得滯，係咪先？即係我覺得佢哋老人家用 OK 咯我再買多個，好，跟住呢個係第四定第五啊，係嘛？我都唔記得啦。哎呀！我呢度又買咗兩個啊！我今次咧，以前我唔會買一次過買兩個，因為我未試過，唔敢買。今次唔理佢啦，買兩個，費事又再乜嘢？呢一個咧，我諗大家都知係乜嘢㗎啦，係嘛？睇下先點樣？哦，咁樣打開嘅，呢度有個橙色掣咧，你呢度有個橙色掣咧，你一撳呢個嘢就開咗㗎啦。咁啲餸油啲渣滓咧，你就可以咁樣倒出嚟啦。呢個咧我可以咧掛喺嗰個廚房嗰個水龍頭咧，掛喺嗰個位。咁你有時食完飯啦，嗰啲湯汁啊，啲餸菜汁啊，有陣時仲有嗰啲食剩嗰啲薑啊，食剩嗰啲唔愛嗰啲渣滓啊咁樣，
咁你好麻煩，因為有陣時誒水掉掉咁樣喎，次次都我又要轉個彎去廁所，咁倒咗啲湯先喎，倒咗啲汁先喎，咁咧呢個就方便咯，就一倒落去啲湯啲汁啊湯啊就流晒落嚟，剩翻啲渣喺度，咁到時抌咧就方便啦，係咪先？唔會咁麻煩咯。呢個可以咁樣箍住喺洗手盤嗰個位咯嚇，因為有兩個，有一個可以俾我老豆嗰邊咯。呢個我知道係貓貓，所以我唔開住，費事又要砌住。我唔想又再要砌住啊！我開咗聲先，唔好做。好痛啊！隻手尾呢個都係貓貓，呢個真係，呢個都係貓貓啊！呢個咧，點解佢呢個咁得意嘅？呢個乜爪板？唔係嗰啲紙嘅爪板嚟嘅喎，呢個睇下先。哦，呢個咁樣嘅噃。呢個可以瞓咯，但係紙嗰啲都可以瞓嘅，但係呢個咧就睇下先咁樣，係咯，呢個就唔會咧整到周圍都係紙碎咯。咁老實講，呢啲都好嘅，其實唔使我成日吸塵掃地啊嘛。因為我日日咧，如果唔使翻工咧，就好似揸住個掃把，揸住個吸塵機做人咁。呢個又係要扭螺絲，哎呀，扭死我！而家已經扭咗邊啦。哦，要快手啲，我驚大家睇得長咧會悶啊。係啊，所以我成日都唔想開咁多箱住，我驚大家會悶啊。長得滯呢條片，我好唔好分兩轉呢？上下集呢，呢個，因為太多件數。我如果又要砌又要咩呢？好唔好啊，大家？因為我真係驚大家睇到悶呢，又唔睇呢，係咪先？所以我平時之前呢，我唔開咁多件，就係咁解咯。因為唔好話趕你哋啊，有陣時我自己都會咯，睇人哋啲片。如果睇得長啊，冇嘢睇，即係唔係冇嘢睇啊？有陣時咧，即係驚悶咯，驚我講嘢又你哋唔中意聽，係啦，我會諗好多樣嘢啦。好，拆好咗啦，呢個幾好喎，真係咧唔會咧佢哋找到周圍都係紙碎嘅時候咧，又好快又要換嚇。咁啊又好快又要抌咁樣，呢個 OK 係嘛？嚇幾好，咁啊扭好一個啦。好，我呢個咧其實我係買第一㗎，有一個3層嘅，同呢個一樣嘅，呢個係4層啊。又要砌啦。咦？點解咁嘅樣嘅？好似好。其實因為咧，之前我諗住呢個咧買俾我爸爸我老豆嗰邊嘅，因為佢嗰個都舊啦用得，哇！呢個好旮旯雜，嗰啲質地好似啊嚇。哎呀，要砌我隻手好痛。呢個係點㗎？睇下先。有陣時呢啲咧好似好簡單啊砌上去，但係有時都會手痛㗎。所以咧，大家咧其實唔好似我咁懶咯，最好戴翻對手套，咁就唔會整痛自己之餘咧整傷自己咯。
呢一啲咧最好你即係都要抹一抹咯，佢好似好污糟，哇陰公買我成，哇隻手黑掹掹豬啊，黑掹掹豬，係咯，咁樣一路砌一路砌。其實我好唔好拎去廁所洗乾淨先至砌啊！喺度啊，大家。呢個4層啦，行㗎，因為咧點解咧？因為我一開始係諗住買俾我爸爸嗰邊嘅，咁我爸爸嗰邊我都話啦夠啦，但係佢嗰個原來佢個質地靚啲嘅，我呢個質地冇咁靚，咁咧變咗咧，咁我4層咧，咁啊大長得高得滯啊，咁佢屋企嗰度咧太即係都係好細㗎嘛，屯門大興嗰度，咁咧就高得滯，咁我諗住咧3個同4個嘅價錢唔係差好遠，咁我買多層可以起碼裝嘢裝多啲嘛，咁跟住咧貪心咯，咁佢就高得滯啊，遮住好多嘢啊，咁咧就變咗，跟住我就再買多個3層咯，唯有，咁呢一個咧我自己用咯。呢個因為我自己嗰個咧都係鐵嚟嘅，咁啊都係舊㗎啦，就爛咗啲添，咁啊呢個可以擺調味料嗰啲啊嘛，咁樣啦，呢個。佢唔係貴啊嘛，即係講真係咪先？咁同埋咧擺嘢，佢又幼身咧，可以攝喺啲譬如攝喺嗰啲雪櫃啊、洗衣機啊嗰條罅嗰度，又可以攝喺嗰度咯。嗱有咁多層喎，睇下1、2、3、4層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啊可以擺調味料又得，擺公仔麵又得，擺啲樽又得，係咪先？幾好，係咯。好，呢個 OK。